台。啱啱有 miss 到啲咩 call？ 有 miss 到啲咩？哦 ，vape 嚟嘅。咁點解咁大陣香水味，仲要咁鬼甜？我心諗咩事？食緊電子煙。自己睇自己戇鳩笑，你咁嚇？唔好鬧啦，又鬧。好大浪㗎嘛，大浪到我俾人冚濕。唉，頂！哇！頂你個肺啊！又嚟睇我自駕遊，全部入嚟嘅，全部都多謝。講真，啱睇日落嗰陣睇唔晒，然後咁狼狽又靜唔到心，有啲 sad 嘅。不過開完呢個台之後就好開心啦。多謝你哋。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嘅。喂，而家幾多點啊？係時候收台啊！我要碌鈴啊！乜廢柴貓貓啊？有啲咁嘅嘢咩？自駕遊。我收翻 FPS 先翻到屋企，我記得嘅話。搞錯，連 PayMe 都冇，係咪香港人嚟㗎？台主好多活動，我開心。正確啲嘅講法係台主唔玩多啲，之後冇得玩，所以乜廢？佢係逼緊我定逼架車啊？我懷疑佢係逼緊我，對唔住。對唔住你哋嘅耳仔。I don't have PayMe， 唔係，你未夠18，未夠18冇 PayMe 好正常嘅。中後先下次再睇，拜拜。不過下我收台啦，我收台啦。多謝料，你都未夠收皮啊，公仔。你未夠18，我3歲添啊。甩哪歲？唔係。哇！你冷靜少少，唔好人身攻擊住。